Hello，大家好。今集就係我哋大陸人入門教學嘅第3集。今日我哋要講嘅係九中門。咁大陸人其實係一門好有層次感嘅術數啦。我哋四課咧就係由天地盤度推演出嚟啦。咁同樣道理，我哋嘅三傳咧都係由四課度推演出嚟嘅。咁三傳咧，顧名思義，佢有3層嘅，而三傳嘅重點咧就係中間呢3個地支。咁最上面嘅係第一傳啦，我哋又叫初傳，所以申咧就係呢一個課嘅初傳。咁中傳咧亥，佢係中傳，末傳咧就係寅啦。呢個就係三傳。咁我哋點樣由四課去到推演三傳咧，就要用到我哋嘅九中門啦。咁如果要用一句嚟總結九中門嘅話咧，咁就係揾出我哋矛盾最大嘅地方。咁點解要揾矛盾最大嘅地方咧？大家諗下，我哋占卜嘅時候係咪一定有問題、有矛盾先會去占卜啊？咁九中門就係揾到我哋嘅矛盾最大嗰個地方。咁對於呢點咧，有一篇古文都講得好好嘅，就係大陸人九天玄女之長賦啦，就係話陰陽生合比和處，吉凶之端倪不露，唯於相克處，一鬥殺機而遂以見形。佢嘅意思就係話咧。你喺啲相生相合啊，或者比和嘅地方咧，比和即係相同嘅五行屬性啦，即係呢啲地方咧，你係睇唔到吉凶嘅。因為點解？因為呢啲地方都係大家和和氣氣咁樣嘛。唯於相克處，我哋先會見到矛盾嘅地方喺邊度。呢個就係九中門嘅要點。咁九中門咧，有啲古書又會叫中門九科啦，就係分咗以下9種：拆剋、比用、攝害、爻剋、卯星、別澤、八專、伏吟、反吟呢9種嘅。佢就係9種由四課推演出三傳嘅方法。好啦，第一法就係我哋嘅拆剋法。嗱，咁我頭先講咗三傳係由四課度推演出嚟啦，咁所以我哋嘅重點咧就擺喺四課度啦。咁我哋點樣發三傳咧？嗱，我哋要睇四課上下2個天干或者地支嘅生剋關係。咁我哋睇第一課先啦，巳同埋庚。巳係火啦，庚係金。咁火係咪克咗金啊？咁呢度就有個剋咯。第二咧，上面係寅係木啦，巳係火，冇相剋。第三課未係土，戌都係土，冇相剋。第四課辰係土，未都係土，冇相剋。唯獨係第一課有一個相剋關係喺度。咁我哋咧永遠都係攞上辰去到發用。咁我哋喺呢一課入邊咧，我哋就攞巳嚟發用啦，因為佢克咗庚啊嘛。咁我哋巳發用，發用咧即係攞佢嚟做初傳咁嘅意思。嗱，咁初傳揾到啦，咁中傳點揾咧？我哋就揾上辰，揾巳嘅上辰。巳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寅，所以咧中傳就係寅啦。跟住末傳咯，繼續揾上辰，寅嘅地盤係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亥，所以末傳就係亥啦。咁呢一課嘅三傳咧，我哋就排好啦，巳寅亥。呢個就係拆剋法。咁如果四課係只有一個上剋下咧，咁我哋叫做元首課呢度，我哋叫元首課嘅。嗱，咁對於呢一課咧，古人咧有啲理解啦。咁呢一本書係唐代徐道乎寫嘅《大陸人心鏡》嘅一部分啦。咁呢本書係大陸人好出名嘅一本書嚟嘅。咁佢係點講嘅咧？上職為尊，下卑小。嗱，佢嘅意思就係咧，如果上同下呢2個天干同地支，我哋要分個陰陽定位，我哋要對佢哋做個陰陽定位。咁我哋會點定啊？上面嗰個係陽，下面嗰個係陰啦，係咪？因為上即係尊，下係卑啊嘛。咁尊係陽嘅，卑係陰嘅，所以上面嗰個係陽，下面嗰個係陰。而家上克咗下，咁徐道乎就認為咧係是因男之喜。因為男人係陽啊嘛，因為而家係只有一個上剋下啊嘛，而上係陽，下係陰，即係咧呢件事咧係由男子發起嘅，佢係咁講啦。而我哋打官司咧係利爭訟先起者勝，而先訴不宜被告，即係打官司咧就利原告不宜被告，因為原告佢係先告人嗰個嘛，咁先咧我哋係陽啦，後咧係陰啦，所以咧打官司就利原告。嗱，咁我擺呢篇文喺度嘅用意咧，就係想同大家講呢啲嘢咧，都係唔一定嘅，係啦，唔可以話錯。但係如果你係每次見到元首課都咁樣斷課嘅話，咁你絕對係會
命中率係絕對唔會高嘅，係啦。所以古人講嘅嘢係不能夠盡信啦。好，咁既然有上克下，咁就有下克上啦。咁喺大陸人入邊咧，下克上我哋又叫下策上嘅。咁我哋睇呢一個四課啦。第一課人係木，癸係水，冇相克。第二課卯係木，人都係木，冇相克。第三課辰係土，卯係木，呢度就有個相克啦，下克上。第四課巳係火，辰係土，冇相克。咁係唯獨第三課呢度有個下克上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卯木克咗辰土。嗱，咁我哋呢時候咧就攞辰土發用。嗱，記住啊，我哋永遠都係上辰發用啊，即使係下克上都好。所以咧，我哋嘅初傳就係辰啦，跟住繼續揾上辰喎。辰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巳，所以中傳就係巳。而巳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午，所以末傳就係午。咁呢一課嘅三傳我哋就起好啦，辰至午。咁如果係下克上發用嘅話，或者叫下策上發用嘅話，咁我哋叫做重審課嘅。呢個字應該係讀重嘅，因為佢係慎重嘅意思啊。好，我哋再睇多個例子。睇第一課，巳火克辛金，有相克啦。第二課，子水克巳火，又有相克咯。第三課，午火比亥水克，係下克上。第四課，丑土同午火冇相克。嗱，咁我哋呢個時候點算好咧？有兩個上克下，一個下克上。嗱，我哋記住啊，只要有一個下克上，我哋所有上克下嘅地支咧，全部都唔使理佢。即係好似以呢一課嚟做例子，我哋就攞午火發用啦。所以初傳就係午火，中傳丑，末傳申，三傳午丑申。嗱，點解我哋會咁樣咧？嗱，大家諗下，我哋九宗門嘅核心係咩？係咪揾矛盾最大嘅地方？咁我頭先講過，上係陽啦，即係上係尊啦，下係卑噶嘛。咁大家覺得尊克卑嘅矛盾大啲，定係卑克尊嘅矛盾大啲啊？係咪卑克尊嘅矛盾大啲啊？即係我舉個例子啦，如果係街上面有一個老豆打仔，一個仔打老豆，咁係咪好明顯係仔打老豆嘅矛盾大啲啊嘛？因為仔係卑，老豆係尊啊嘛。所以咧，只要有一個下策上，我哋所有上克下都唔使理佢，因為下策上嘅矛盾係大過上克下。OK，呢個就係第一法，我哋拆克嘅重點。好，咁第一種方法拆克法我哋就講完啦。咁而家就到第二種方法比用。嗱，咁用比用嚟發三傳嘅方法咧，我哋又叫做支一課嘅支一課。咁我哋睇呢個四課啦，又係上下咁睇。第一課寅木比辛金克咁樣。第二課午火寅木冇克。第三課卯木亥水冇克。第四課卯木克未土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有兩個下克上，咁我哋唔知道會揀邊個發用，咁點算好咧？嗱，遇到呢種情況咧，我哋就揀同日干同陰陽者發用。咁呢個同日干同陰陽者發用咧，咁我頭先講咗，我哋發用永遠都係上辰發用噶嘛。我哋永遠都係上面嗰層發用嘅。而家有兩個下克上啦，一個寅，一個未。咁我哋係喺寅同未兩個之間做選擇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日干係呢個啦，喺呢度辛金。咁辛金咧，佢嘅陰陽咧係屬陰嘅，OK 屬陰嘅。咁上面呢個寅木佢係陽木，呢一個未土係陰土，一個陽一個陰。咁我哋就要揀同日干同陰陽者發用，就係揀陰土未發用。所以初傳就係未啦，而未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亥，所以中傳係亥。亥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卯，所以末傳就係卯。三傳未亥卯，呢個就係呢一課嘅三傳。再睇多個例子，第一課子水壬水冇克。第二課丑土子水有克，上克下。第三課丑土子水一樣啦，又係上克下啦。第四課寅木丑土上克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嘅選擇係已經縮窄去到丑土同埋寅木，我哋二選一啦。咁丑佢係陰土，寅係陽木，
而我哋今日嘅日干咧，寅佢係陽水嚟嘅，咁我哋就要揀陽嘅地支去到發用啦，所以就係寅啦，因為佢係陽木。OK，所以初傳就係寅，中傳卯，末傳申，三傳寅卯辰。咁呢一個三傳就起好啦。比用講完，下一個第三種方法叫攝害。咁我哋一樣睇呢個四課啦。第一課未土甲木，木克土。第二課子水未土，土克水。第三課酉係金，辰係土，冇克。第四課酉金克寅木。好啦，而家有三個下克上啦，咁我哋用唔到拆克，因為三個都係下克上啊嘛。咁我哋想用比用啦。好，我哋睇日干嘅陰陽咧，甲木佢係陽嘅，佢係陽木。咁我哋可以排除未土啦，因為未土佢係陰嘅。咁子水咧，子水係我哋嘅選擇之一啦，因為佢係陽水啦。咁第四課嘅寅木咧，都係我哋嘅選擇喎，因為寅佢係陽木嚟啊嘛。咁而家有一個子水，一個寅木，咁我哋唔知道要揀邊個，就要用到我哋嘅攝害法啦。OK，嗱，咁對於攝害咧，有一句必須要記住就係盲心重淺土當憂啦。咁要明呢一句嘢咧，就要知咩叫四盲神、四眾神同埋四鬼神。咁四盲神咧就係寅申巳亥四個地支，四眾神就係子午卯酉四個地支，四鬼神咧就係辰戌丑未四個地支。咁四鬼神其實就係四個土嘅地支嚟嘅。咁咩叫盲心重淺土當憂咧？俾一句嘅定義佢就係睇下神嘅地支，佢係屬於四盲神、四眾神定係四鬼神。有四盲神，我哋先選四盲神，其次揀四眾神，我哋唔會揀四鬼神嘅，即係唔會揀土嘅。好，睇例子。嗱，咁我哋頭先用比用已經係排除咗呢個未土啦。我哋而家係子水同埋寅木二揀一嘅啫。嗱，咁我哋睇子水佢嘅下神係未喎，未佢係屬於四鬼神，即係土啦。而盲心重淺土當憂，土咧我哋係唔揀嘅，喺攝害法入面，即係子水我哋都唔揀嘅。只要下神係土嘅話，我哋都唔會揀佢哋發用喺攝害法入面啊。咁第四課咧，咁所以我哋嘅選擇就得翻寅木，咁我哋就揀寅發用啦。咁所以呢一課嘅初傳就係寅木，中傳未，末傳子，三傳寅未子。咁咩叫見機課、拆微課咧？見機課咧就係下神屬於四盲神嘅叫見機課，下神屬於四眾神嘅叫拆微課。咁所以呢一課咧係拆微課嚟嘅，因為寅嘅下神係四眾神，酉佢係屬於四眾神嘅，所以呢一課係拆微課。繼續多個例子，第一課木克土，第二課火土冇克，第三課火土冇克，第四課火克金。咁而家兩個下克上，我哋想用比用法，甲木咧佢係陽木啦，而辰土係陽土，申金係陽金，咁我哋用唔到比用法啦，我哋要用攝害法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話，咁我頭先講咗攝害法係要睇下神嘅地支啊嘛，咁呢個甲佢係天干嚟喎，佢唔係地支喎，咁呢個時候就要攞翻我哋嘅記宮出嚟用啦。咁甲咧佢係記寅宮嘅，所以呢個時候咧，你將甲睇做寅就得噶啦。咁所以神嘅下神係寅，寅係屬於四盲神嘅，身下係午火，午咧佢係四眾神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揀下神屬於四盲神嘅辰土發用啦。所以呢一課初傳就係辰，中傳午，末傳申，三傳辰午申。嗱，咁呢一課咧，由於發用嘅下神係寅木啦，咁所以咧係屬於見機課嘅呢一課。嗱，咁攝害法咧係我哋大陸人入邊為數不多有爭議嘅地方啦。咁市面上嘅方法大概有三種，第一種就係我教大家嘅盲心重淺土當憂啦，第二種就係直取盲撞鬼，第三種咧就係攝回本家。咁大家用翻第一種，即係我教俾大家嘅盲心重淺土當憂就 OK 噶啦，因為呢個咧係古法嚟嘅，係最古老嘅方法。係啦，咁直取盲撞鬼我唔敢講，但係攝回本家咧，佢係明清嘅時候先出現嘅。咁所以大家用翻第一種就 OK 噶啦。咁攝害 OK 之後咧，下一個方法就係爻克。嗱，咁爻克我哋幾時用咧？就係四課上下都無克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用爻克啦。嗱，我哋睇呢一課啦。第一課火土冇克，第二課卯木自火，
冇黑。第三課未土、酉金冇黑。第四課巳火、未土都冇黑。咁而家四課上下都冇黑咧，我哋就用到爻黑啦。我哋先睇有冇上辰克日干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我哋睇二三四課嘅上辰咧，即係呢三個有冇克日干嘅？咁我哋日干係己土啦。咁咩係黑土啊？木係黑土嘅。咁我哋睇上辰有冇木啊？有，卯係木嚟嘅。咁而家卯咁樣克咗己土，所以咧呢一課我哋就揀卯木化用啦。卯木化用啦，中存丑，末存亥，三存卯丑亥。呢個就係爻克。嗱，咁如果係有上辰克日干嘅話咧，我哋叫做戌時課。好，再睇多個。第一課寅木丙火冇克，第二課亥水寅木冇克，第三課卯木午火冇克，第四課子水卯木都冇克。咁我哋四課上下都冇克，我哋就會用爻克啦。先睇有冇上辰克日干嘅，丙係火啦，睇下有冇上辰克日干嘅亥水克丙火，而子水都克丙火喎。咁呢個時候我哋點算？嗱，我哋又係用翻類似比喻嘅方法，我哋睇日干佢係陰定陽，咁丙咧佢係陽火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就係喺亥同子入邊揀一個陰陽係屬於陽嘅出嚟。咁亥係陰水，子係陽水，所以咧呢一課我哋就要揀子水化用。化用子水，中存酉金，末存午火，三存子酉午。呢個就係爻克。好，我哋再睇另一種情況。第一課亥水庚金冇克，第二課寅木亥水冇克，第三課丑土戌土冇克，第四課辰土丑土冇克，四課上下都冇克。咁我哋先睇二三四課嘅上辰有冇克日干啦？寅木唔克庚金，丑土都唔克庚金，辰土都唔克庚金。嗱，如果二三四課嘅上辰都唔克日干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睇日干有冇克二三四課上辰，即係調轉咁睇啦。我哋而家以日干為中心咯，庚金係克咗寅木嘅。嗱，咁其餘嗰兩個丑同辰都係土啦，就唔使理佢啦。咁所以呢一課咧，我哋就揀寅木化用。寅木化用，三存寅自身。再睇多個，第一課寅木寅水冇克，第二課巳火寅木冇克，第三課卯木子水冇克，第四課午火卯木都冇克。嗱，四課上下都冇相克，就要睇有冇上辰克日干啦。巳火唔克寅水，卯木唔克寅水，午火都唔克寅水。如果二三四課上辰都唔克日干咧，就要調轉嚟睇有冇日干克二三四課上辰。寅水係克咗巳火嘅，亦都克咗午火。呢個時候我哋一樣啦，要揾同寅水同陰陽嘅地支。咁寅咧佢係陽水嚟嘅，巳係陰火，午係陽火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要揀午火化用啦。咁化用午火咯，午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酉，所以中存係酉。酉佢嘅地盤喺呢度，佢嘅上辰係子，所以末存咧就係子。三存午酉子就係呢一課嘅三存。嗱，咁如果係日干克翻二三四課上辰咧，我哋叫旦射課。好，再睇最後一個情況。第一課丑土申金冇克，第二課辰土丑土冇克，第三課寅木亥水冇克，第四課巳火寅木都冇克。如果四課上下都冇克，就要睇二三四課上辰有冇克日干嘅，有巳火克申金。咁但係有多個情況咯，申金都克寅木喎，係咪啊？咁呢個時候我哋點解呢？嗱，我哋係先睇有冇二三四課上辰克日干啊，所以呢個寅木咧，我哋係唔需要理佢嘅，因為我哋係先睇有冇克日干嘅地支，所以呢一課咧，我哋就揀巳火啦。巳火化用，三存巳申亥，就係呢一課嘅三存。好，咁講到呢度九中門嘅上半部分啦，我哋就講完啦。有問題一定要喺底下留言度話我知啦，或者喺 IG 度話我知都 OK 嘅。多謝大家。